各位梁廚美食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梁師傅。今日整一個咖喱嘅，嗱有呢個薯仔啦，紅皮嘅薯仔，有個洋葱啦、西芹、紅蘿蔔，同埋呢啲炸魚餅啊。今日就一陣間將佢切好，去用咖喱嚟炆佢。嗱，我哋已經將所有材料切好啦。嗱，呢啲薯仔切一個滾刀大塊啦，紅蘿蔔一樣啦，西芹啦，咁魚片咧，嗰啲炸魚片就切開一片片。咁仲有咧一啲洋葱切粒、蒜蓉同一啲紅薑絲嘅，咁就攞嚟煮。嗱，調味嗰度咧話明係煮咖喱啦嘛。嗱，咁我哋有啲咖喱油啦、黃薑粉啦、鮮奶啦、鹽、糖同埋pan大絲一啲粟粉，最後埋芡嘅。好啦，我哋先將啲薯仔咧用啲油炸佢，咁樣可以令到佢咧即係炆起上嚟嘅時間咧，佢唔會爛啊。佢炸嗰陣皮咧有比較硬啲啦，而且食起上嚟就又香啲咯。好啦，我哋咧就爆香嗰啲洋葱啦、薑蒜蓉同埋咖喱醬啦、黃薑粉啦，炒一炒香佢。嗱，逢係醬料我都講過，一定要炒一炒佢，啲香味先出嚟㗎。嗱，啲薯仔炸好咗，再加埋西芹、紅蘿蔔落去，炒一炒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加水啦。有啲水我預先打熱咗佢啦，等佢快脆啲啊嘛。跟住再倒埋佢啲薯仔落去，咁將佢咧煮一煮，煮到稍微5分鐘到啦，嗰啲薯仔腍下，再加埋嗰啲調味料啦，pan大絲同埋啲糖落去。好啦，再加埋啲魚片落去，將佢煮一煮。魚片係熟㗎啦，所以咧唔好煮咁。5分鐘之後咧埋芡就得。好，依家咧就俾啲熟口水落去，擺埋芡先。好，再加呢個鮮奶落去啦。好啦，我哋已經煮好，埋咗芡，10分葱花，咁就可以上碟啦。哇！嗰啲咖喱味啊，香濃到咧噴，即係確喉㗎。所以呢隻咖喱油咧係比較好啲嘅，好過用咖喱粉。咁當然要加啲黃薑粉咯，增加佢個黃嘅顏色啊嘛。但係最後都要加啲鮮奶落去，等佢冇咁黑因為咖喱油比較黑啲。多謝。好靚啊！急不及待啦！煮咖喱一定要多啲汁啊，咁所以咧就呢個咧就比較汁多啲嘅。OK， 多謝大家收睇，呢個係梁廚美食梁師傅嘅咖喱薯仔、洋葱就煮呢個炸魚片嘅。拜拜。